我整乜嘢都可以留言下啦。咁咧今日就會教大家整鬼口水嘅。咁咧已經預先已經整咗一嚿俾大家睇㗎啦。咁呢嚿係我琴日整嗰嚿嚟嘅。咁我有個有盒咁樣裝住啦。咁我琴日係整得透明嘅，好好玩啊佢。咁佢好好篤嘅都，佢完全唔黐手啦就，好黏嘅都，係啦，真係完全唔黐手嘅。咁今日咧就會教大家點樣整佢啦。咁平時咧玩完之後咧就可以放翻入啲兜度嘅。咁因為呢個兜咧方便搞咧，所以咧我就會用翻呢一個兜去整今次我哋整嘅鬼口水嘅。咁呢嚿我就暫時放入去呢一個兜先啦，係啦。我用呢個兜整嘅。咁首先咧就用膠水，膠水我就會介紹2支俾大家用嘅。咁第一支就係呢支啊，係啦，我覺得呢支就唔黐手，好好用啦。跟住第二支就係呢支啦，呢支啦。咁樣咧，其實呢支都好平嘅啫，呢支反而仲平仲大支啦。咁咧點解我推介呢支？因為呢支咧就即係佢會有嗰種，即係其實咧都好好用啦，用啲就係啦。咁但係呢一支就唔黐手啦，就即係整完即刻唔黐手嘅。咁今日咧就會用呢一支嚟整嘅，係啦。咁你首先咧就開咗個蓋啦，我哋要，跟住咧就要倒啲膠水落去啦。時間關係我已經落好咗啦，咁我就落咗咁多。咁記住落嘅膠水一定要at least要鋪好成個面嘅。咁跟住我哋就要落水啦。咁水咧最後就落膠水嘅3份啦。咁水咧就記住落，即係你落水就落到可能佢嘅3份就可能咁多。咧已經落好咗啲水啦。咁咧記住咧要係膠水嘅3倍嘅。咁咧啱啱膠水嚟呢度，咁就落咗3倍，而家就要攪勻佢啦。咁你記住咧，唔好有即係要攪勻晒啦。如果唔係一陣間你落硼砂水嗰陣時咧，就係啦。咁咧嗰時咧咁就會攪唔勻嘅話咧，咁就會攪到一啲係水，一啲係硼，一啲係鬼口水咁樣噶啦。咁我哋記住要攪勻啲嘅，要攪到佢冇絲咁就得噶啦。咁咧少少氣泡 OK 冇問題嘅。咁有時咧氣泡都即係證明你攪得好啦。不過最好冇太多，亦都冇太少就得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攪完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攞啲硼砂水㗎啦。咁今次如果你要整顏色嘅話咧，你就記住落膠水，落完膠水之後就放顏色啦。咁我哋而家就要慢慢放啲硼砂水嘅。咁硼砂水嘅份量咧就視乎大家中意啦。有啲人中意嚿slime就水啲啦，有啲人就中意冇咁水，咁就要視乎大家係啦。咁咧你見到已經有啲成型，咁我哋唔好咁快拉起佢住，因為咧就唔好將佢變咗做兩嚿嘅。我哋不斷咁樣慢慢咁落硼砂水啦。咁你見到佢已經成緊型啦，已經咁已經係成功咗一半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拎上嚟睇下，見到就係咁樣啦。咁已經唔錯啦，已經。我哋掂下佢先。係啦，咁佢而家仲有啲黐啦，咁係正常嘅。咁我啱啱試過俾大家睇嗰一嚿，都放喺呢嚿嗰度咧。咁嗰個其實係我琴日整㗎啦。咁咧你記住要放咗出嚟一晚啦，係啦。咁樣咧就會好好用，即係好好玩、好黏㗎啦已經。你要搞多啲啦，係啦。咁樣咧。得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倒出嚟啦，已經可以係啦。不過咧，可能咧個形狀唔靚啦，不過已經唔黐手，已經係講係成功嘅。咁我哋倒出嚟睇啦，就呢嚿啦。咁我啱啱整完水好水立立，係正常，因為佢呢隻膠水其實就係呢隻膠水佢唔好嘅嘢咯。咁如果你用綠色呢一隻，佢有好多唔同顏色㗎。咁如果咧你用綠色呢一隻嘅話咧，咁就唔會有呢啲情況㗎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。先咧發生咗少少意外啦，就係啱啱先咧入邊啲白水咧就發生咗少少問題，因為咧我唔想將啲硼砂水倒咗去啦。咁咧佢而家喺呢度。咁呢嚿係我哋啱啱整嗰嚿嚟嘅，我哋睇呢嚿先啦。我啱啱搞咗好耐啦，咁係啦，咁同埋加多少少硼砂水嘅，係啦。咁呢嚿已經成功咗啦，已經係。但係佢呢嚿比較彈，因為咧我再落多硼砂水，因為驚佢唔成功嘅。咁其實咧就原來係唔需要嘅，只係不斷咁樣搞咧，就唔知點解離離奇奇咁樣咧，就會變到佢好靚㗎。咁樣呢嚿咧就係我琴日整嘅，咁呢嚿咧就係比較流啲啦。同埋細油啲水咧就睇落清啲嘅，咁因為咧我有啲失敗嘅水有啲積喺呢個入邊啦，所以就變細嚿咗啦。咁呢嚿咧就啱啱整嗰嚿，咁我都有啲水嘅，係啦，我就係咁樣咯。咁呢嚿都好好篤，其實嗰個質料係一模一樣，不過只不過係流得快同慢嘅問題啫。咁係啦，咁希望咧大家咧會繼續睇我呢個頻道啦，係啦，會 like 呢段 video 啦，訂閱啦，係咁好啦，拜拜。